間嘢主打平，我哋今日用16寸嘅食咗成隻雞出嚟，雞蠔肉係得都係11寸啊！佢極有機會成為性價比最高嘅一個連鎖燒料。老實講啦，今日去食一間由一個麵包店開嘅燒料，你點都估唔到係邊個開嘅，就係大家都知道嘅美心開嘅。因為歡迎光臨，一位啊，仲有一個拼台嘅。可以啊，你覺得佢靚仔？佢個嘴唇已經係白到好似就快唔掂咁啦。你哋嘅雞係邊度嘅雞啊？惠州龍門胡鬚雞。佢啱啱把口好臭啊！佢話一個整蛋糕嘅識係整燒料咩？叫我翻屋企瞓啊！嗰兩家連續人料大賽特金獎呢對手喺邊度？你個獎喺邊度？喺嗰邊牆嗰邊。哇，可以喎！呢個我自己攞翻。即係只有你喺度嘅店先有呢個獎嗎？死嘅，結咗婚未啊？我睇咗一下啦，嗱呢度就全部10蚊咯，即係成隻雞都喺晒度㗎啦。嗱，跟住佢成個菜牌嘅話咧，佢又唔係好貴喎。大連鎖，即使你平都唔驚你話喺街邊檔啊，屙死你嗰啲。我咪同我阿媽一齊去你屋企食飯嘅，你咪有冇煮嗰啲嘢俾我食嘅？哦，翻到同我阿媽屙到閪閪聲啊！佢話點解你條女狠毒到咁，連老人家都唔放過啊？係開飯，雞翼、雞肉京葱、雞翅筋、雞翅餃子。雞翅餃子。啊，個衰豬又整得幾好喎！佢雞皮薄得又有口感，佢包得住嚿餃子，裏邊紫蘇同埋冬菇嘅肉餡非常之香，係夠味嘅。不過就可能會鹹咗啲。喂，豬仔啊，係下邊嗰啲唔好整咁鹹喎，因為阿芬啊個腎唔係好掂啊，你咁鹹，我驚佢有唔到。平時咧係冇客人送啤酒。哦，其實燒料一定要配啤酒嘅。雞翅筋，佢個雞烤得好嫩啊，好夠火候。呢個裏邊係成大片紫蘇嘅，雞肉京葱。非常脆，佢烤得真係好好。雞翼，手頭上4寸嘢我都覺得好好食。餃子其實真係皮薄餡靚，雞翼該薄嘅地方佢薄，該有油脂嘅地方佢有油脂，口感好好。打交下，我哋呢邊嘅話，會實第一款啲手就可以揀芒果啤或者豬油啤，係只要嚟親你哋餐廳食飯都有嘅。但係嚟親點消費嘅客人都會有。我哋今日3個人食嘅，最後公佈幾多錢啊？我哋呢度都係11寸啊，呢寸係提得，即係點食喎？含落個嘴度先嗎？係再亂賣嗰啲。哇，含得晒啊！你又話你好勁，又含唔晒。太好食啦！出邊好多提燈啊，佢哋個提燈個皮太薄啦，佢呢個薄層啊，仲有少少厚度，就係口感非常之好，跟住個蛋漿非常之香咧，一啖落去先含住2眼燈，跟住成抽嘢咁啊含晒佢之後咧，你一爆開，佢裏邊嗰啲蛋漿就會包住後邊嗰粒嘢，咁就會有口感，你明唔明啊？跟住呢串係嗰個雞蠔肉、雞腿上面嗰粒。我真係覺得每個雞皮都整得幾好食喎，老實講。佢又唔燶又唔硬，但係脆嘅，好香。佢就話因為佢冇柴油去燒啊，佢就用佢自己雞皮本身嘅油就夠㗎啦。喂，擘大口啊，擘大口！做乜嘢啊？雞屎忽嚟啊得啊！哇！呢個係雞屎忽喎，佢話。睇見啦，見啦。太好吃了，很香，很緊。平時出邊食嗰啲白切雞嗰啲屎忽咧，就係阿芬呢啲已經係鬆晒㗎啦，好核突。你真係烤得好好啊，隻仔雞皮。人哋個雞皮真係烤得好好，出邊好多雞皮係乾好似紙咁。呢個雞皮外焦內嫩，呢個係雞軟骨。我唔講你會知道係雞柱骨嗎？你就以為佢係一嚿雞肉，真係好靚。人哋嚿雞柱骨真係好香，雞肝啊！雞肝好好，真係好香，好腍。外面焦焦嘅，而咩你望下，粉嫩粉嫩㗎。你唔好嫌我誇張就得㗎。我想表達就係有嗰種鵝肝嗰種咁滑嘅感覺。哇，可以喎，好香啊呢個。有68碼。你呢啲料有咩唔同啊？我係攞咗秘製嘅蒜蓉，燒完之後咧加咗避風塘。佢哋呢度整嘅燒烤避風塘龍蝦，佢個醬絕對有佢自己嘅靈魂。佢呢個蒜蓉醬唔知點解多少少第二種風味，而呢種風味係咩風味？我話俾你聽，講得唔出。咩？我唔係萬能㗎，我唔係鳩吹派㗎，我唔識我就要話俾大家聽，我唔識。我覺得係好食嘅，但係我唔出，我又覺得有咩唔同。哇，可以喎！哇！呢個就係龍蝦麻婆豆腐啊！我哋今日食到嘅所有嘢都係佢喺度整出嚟。試下先啦！佢呢個豆腐真係太好食啦！佢豆腐真係好滑，好中意呢個豆腐。入嚟咩啊？哇，可以喎！廣東人版嘅小炒肉，太香！我話俾你聽，你完全可以 feel 到佢嘅過程，做生都係很高，係咪啊？哇，好香嘅米酒味。係啊，很開心吃到呢個。嗱，再公佈幾多錢啊？今日呢餐真係算係抵㗎啦！我哋雞肉嘅部分，我哋食咗16寸嘢，仲加多咗1隻龍蝦，整咗麻婆豆腐，同埋整咗嗰個烤龍蝦，仲加咗份小炒肉。跟住我哋呢一餐食咗19樣嘢，最後埋單315蚊。我哋3個人食到飽到不能再飽啊！真心。